可能你希望退休之後想返嚟中山生活。而喺港口鎮呢度就有中旅榮里嘅直通巴士站，仲會有大型嘅娛樂商場、大型嘅連鎖超市，同埋我哋日常買餸嘅街市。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各種日常飲茶食飯嘅地方，本地嘅酒樓、各式口味嘅小店，又或者係一啲夜晚先開嘅宵夜街。喺呢度仲會有一啲西醫嘅診所或者牙醫嘅診所，又可能你想要一啲舒適而寧靜嘅環境。鏡頭見到嘅係屬於呢個屋苑裏邊嘅其中一部分，又可能你想要一個私人嘅小花園，又可能你想要裝修靚少少，仲要有3間房加套房嘅，方便招呼啲親戚朋友過嚟探下你。我哋係中山本地真正嘅地產代理公司，只要用微信掃描上面嘅二維碼，就可以睇到更多樓盤嘅資料啦。仲有一個可能，你手頭嘅資金唔係太多，而喺呢一度就可能滿足晒我哋頭先所有嘅可能。呢一度係中山市港口鎮嘅星辰花園，我哋參觀緊一個4層高嘅地下單位，總共有800幾尺，帶一個小花園。我哋一齊睇下啲房間啦。首先見到係我哋嘅客飯廳，而由客廳嘅玻璃門行返出去就係我哋嘅小花園啦。而喺客飯廳嘅另一邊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我哋準備好喺呢度長期居住，當然要睇埋個廚房啦。各位，樓就睇完啦，係咪滿足到我哋好多個可能呢？而最重要嘅一個可能就係呢度真係只要50零萬就可以買到㗎啦，大概有800零尺，3間房有套房嘅設計。仲有呢個小花園，呢度總共有4層高，我哋買嘅係地下嘅呢一個單位，你哋鍾唔鍾意呢？鍾意嘅過嚟睇樓啦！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希望大家能夠繼續關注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揾 Dan 爺啊！下一集我哋再見啦！